咁我哋下次嗌街景賣平啲，嗌佢冇菜送呢計得唔得咧？咁啊唔得嘅，咁街景標配係咁啊嘛。做個廚房有咩好處咧？咁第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個廚房嗰個採光性好啲啦，同埋嗰個空間感入到個空間感係就會好大。咁如果真係揾我哋喺測試計啊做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都會有少少一個贈送個大禮包俾佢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江文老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亮哥啊。我哋續上集錄翻街景啦。係啦。呢個戶型咧就係上集我哋錄到105方啊，街景4期。呢個戶型係89方啊。細少少嘅。細少嘅89方。都係同105方一模一樣，就係嗰個產權面積大與細嘅問題，係嘛？差別就喺房間嗰度啦。差別房間同埋嗰個客廳會細少少，客廳細窄少少啲咯，窄少少，相差唔大，相差唔大。主要房間主人房會大啲。唔好意思，房細啲，咳少少，喉嚨有啲乾啊。咁即係點解我哋要錄翻呢個戶型咧？逐上就講我哋要錄翻呢個廚房開放式加埋中島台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都係開始打開個 VR 俾人哋轉下睇咁咧。咁我哋都係常規化，都係先睇呢個圖片為主啦。呢個圖片就89方嘅建築面積89方，係嘛？建築面積89方啦。就係香港嗰邊叫到呎數咧，叫到958平方呎。按呎計啊嘛，香港啱唔啱？按呎計嘅。咁你有冇睇見過89方同105方係一樣嘅？戶型係一樣嘅。係咯。主要就係話你話啱先我講嘅就係主人房呢度。飄台係嘛？飄台即係嗰個100幾方嗰隻咧，呢度就會大啲，同埋呢個位置大啲。係咯。因為呢度整咗個7字衣櫃噶嘛，7字型衣櫃，7字型啊，後視衣帽間咁啊，個廁所門喺呢邊入噶嘛，會遮住，即係整個櫃就係遮住嘛。呢一個戶型咧就係直過嘅，咁開發商咧呢個位置呢個位置都送咗個咩衣櫃嘅呢個位置，佢係送7字型衣櫃嘅，唔係啊，呢個係唔係7字型衣櫃？佢呢個89方唔係7字型衣櫃，105方係7字型衣櫃嘅。係呢隻咧就係送咗個就係大衣櫃，都係好大嘅衣櫃。都幾好啊！喂，咁佢咁講啊，咁街景佢又送衣櫃，佢即係意思講嘅笑話，即係留我哋呢啲係搞全屋定製、搞裝修嗰啲裝修師傅啊，嗰啲老細餓死啊，咁唔得個街景喂，搞少一個櫃啊！咁啦，就係咁，我哋下次嗌街景賣平啲，嗌佢冇菜送衣櫃得唔得咧？咁啊唔得嘅，咁街景標配係咁啊嘛，該送都係要送嘅。佢標配，但佢係唯獨嘅嘢送得真係。好足個材料，比如嗰啲窗啊，全部 YKK 嘅，我係覺得真係 OK 嘅，真係唔錯嘅。反正材料都係咁講啦，材料係比較靚嘅，係好綠足料，好有用心機，都係嗰嘅羊毛出喺羊身上。咁打個比喻，我買街景4期有毛坯啊，佢應該唔會起到15000-16000蚊，你信唔信？咁你又咁話講翻轉頭啊！你如果係毛坯，我哋又冇咁多人買嘅喎。咁啊係，咁麻煩啊嘛。咁人哋充你咩嘢咧？充你個戶型靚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咁麻煩。戶型靚都要有個效果，裝出嚟有個效果，人哋中意啊嘛，係嘛？咁唔好咁麻煩啊嘛。睇地段咯，睇地段咯。但我知咧，街景4期咧挨近珠海上涌交界嘅，我記得。一個就係珠海啦。一個係即係珠海上涌啦。好似呢個地段。一個拱北嗰啲就10幾分鐘就到啦，係嘛？就係雙刀嗰啲10分鐘。點解咧？就係街景呢邊咧，好多人都講話天花板嗰個豪宅啊，天花板嗰個樓盤啊、地標啊，其實都係見仁見智，都係嗰句，佢就係諗到香港朋友、澳門朋友、華僑朋友翻嚟買房，我唔使麻煩，我直接買家私家電入住，佢就係做到呢一點。佢捉到人哋嘅心理，其實佢呢一點係做得啱嘅，唔啱嘅問題咧係個戶型唔夠實用。戶型咧就係細啲咯，因為佢唔係好細方嘛，唔係好細正嘛。好細方。細正呢嗰啲就戶型又嗱好啦，咁我哋都簡單講下啦。一入嚟呢個廚房嗱，你有冇見到佢呢個白色係全部揼嘅嚇？揼咧就可以做埋個中島台啊，開放式廚房啊。咁點解？大部分買到街景嘅房，點解一定要做開放式廚房？因為佢想做埋個中廚西廚結合，佢覺得空間咁大，打開採光足，
呢點係肯定 OK 㗎。咁一入嚟啊廚房，再入嚟啊就係廳啊、陽台啊，比較戶型中規中矩啊。咁再過去啊，企喺一邊係房一個，企呢度開發商報建嘅戶型叫做健身陽台房，實際呢係一個房間嚟嘅。房間係房間嚟嘅。交付標準已經整好啦。係整好個房間俾你嘅。咁一間房啊，一間客房，兩間客房，三間廚房，呢間房係主人房啦，係嘛？兩次喎，唔係一次喎，咁幾好啊！我覺得89方做咗2次，我覺得都唔錯喎。主人房都係套間。套間嘅嚇。咁大家知呢個戶型比較好傳統，大家都見過啦。咁我哋時不時都睇翻呢個 VR 啦嚇。我哋睇翻 VR，除個廳我開始講解啦。廳嗰度嗱，客廳我哋重點就係講呢個廚房。你嚟講啦，廚房啦，係嘛？因為你係主打全屋定制啊嘛。好似廚房咧，上期講咗啦。第一個入門咧，首先係一排櫃啦。一排櫃，呢一排櫃都係變動唔大啦。變動唔大，即係話一排櫃都係一色過咁樣。咁你顯到個廳，首先顯到個廳會大啲。係喎，即係廳會大。係我哋上一集係唔揼廚房咧，就係睇見個廳個角度係有啲好似有啲窄，係嘛？佢長啲嘛，佢即係話你喺呢個方向睇，比如話你喺陽台咁樣，嗱喺呢個位哦，呢個位咁樣咁望翻入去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咧就係闊好多嘅，咁成個廳嗰個空間咧，咁啊大好多噶啦。嗱咁樣望落去咧，個廳肯定係大好多，係唔錯。咁揼咗個廚房有咩好處咧？咁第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個廚房嗰個採光性好啲啦，同埋嗰個空間感，入到個空間感係就會好大。即係你見到實際上咧係89方，但實際你入到去你覺得哇個廳點解咁大嘅，同埋廚房連體，即係有呢個感覺。你揼開之後咧，你感覺你坐喺呢邊，你感覺個廳都係有成大嘅客房咁嘅感覺，即係好窄嗰種感覺。即係企呢個空間感，即係好似咁講卡張我記，係有賺啦，係嘛？有賺冇彈。你好似呢個位嗱，咁我哋企住喺廚房個位置係咪啊？嗱咁樣望過去呢個視野咧，佢係好闊嘅，係咪啊？咁你一邊炒菜一邊睇電視都睇到啦，係咪啊？咁一邊炒菜一邊睇電視係得嘅，唔係唔得嘅。係啊，咁呢個中島台咧，你有冇發覺咧？我哋呢度係整咗個中島台嘅。係啊，呢個又係中島台㗎。呢個整咗中島台，跟住個冰箱咧又有得擺雙門冰箱。哦，即係意思我哋冰箱就坐呢邊擺啦。係啊，唔係擺單門喎，上一期嗰啲係擺單門冰箱喎。擺單門冰箱。你擺唔到咁大個冰箱，你擺咗咁大冰箱你就冇嗰啲連繫櫃啊。咁淨有中島台之後咧，咁連繫可以放喺呢度啦。嗱，你烤爐啦、烤箱啦，放喺個中島台下邊。放喺下面。係咪啊？咁呢度蒸口，跟住放上去。啲菜啊，整上一放上去就可以冇咁唔使話繞一圈再出去，係嘛？喺呢度，譬如話你呢度我炒菜啊，炒完之後我就轉個身就放喺呢邊啦。咁我仲有個疑問，呢度揼咗係嘛？呢度咧，我哋係呢度揼咗咯，喺呢個陽台嗰度。簡單咁改嘅，簡單改啊，其實唔係揼嘅呢度。啊，即係通鋪。原本呢度係有個窗嘅。咁我哋咧就係拆咗個窗，跟住呢啲位咧，我哋係修復翻嘅啫，就冇話全部揼晒嘅。咁呢啲廚房都係標準化嘅，標配嘅。標配。標配就換咗盤咯，你話換個網紅盤啊之類嗰啲咯。係網紅盤就我好識換嘅。換。反正唔係我換，係你換，唔係我換啊。係小亮哥換。咁我哋出去，比如話呢個位置，嗱，你好似睇呢個廚房。因為我哋揼咗個埲牆咧，你少咗啲操作台面啦，係咪？你少咗操作台面，咁你廚房你入去，你要平時要做嘢，要炒菜、洗菜嗰啲，咁你冇地方擺啊嘛。咁我哋又方便啊，呢度咧就拆咗個窗，拆咗個門，咁咧就可以喺呢邊就可以操作啦。就原封不動，廚房原封不動，咁我哋就將個廚房又整大咗。廚房大。呢啲又叫花小錢辦大事啦。係花小錢辦大事，其實都唔錯啊呢個 idea，但咧都係要睇下自己嘅需求咯，大家啦。有啲美中不足就係呢個位置
就會有少少冇咁美觀啦。其實係我哋都去持平嘅拆下佢就得嘅。但係你拆咧就即係修復翻咧就冇咁靚咯，可能就會即係你揼到牆啦，你揼牆可能就會關聯到呢個廚房，佢會唔會爛啊？係咪啊？唔會，我哋揾老蕭，我同你界開先再揼。咁你專業嘅師傅去揼咧，咁肯定又可以。肯定唔會嘅，咁可以保留到嘅。係啊，我同你界到嘅，再揼。即係呢啲就係根據業主嘅需求。呢一隻咧，我哋呢一個戶型咧，就係我哋有經過同業主溝通過，落地個方案，就係咁樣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嚟聽呢度睇下。其實我好中意企一排櫃。嗱，呢個廳呢度，嗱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坐 sofa 個位置。咁你一望過去，肯定係有豪宅嗰種感覺噶啦。第一個闊，一個字形容啊，闊啊，係夠大啊，夠開闊咯。係啊，好似呢啲位置你擺個85啊到100寸嘅電視係完全足夠。其實擺85夠啦，80。係啊，咁夠啦，夠啦。咁你個區間咧，我建議肯定係擺85啦。你100寸咧，可能就會大啲。100寸太大，100寸我覺得我即係睇見個電視好大啊，好頻繁。係啦。嗱，你一睇法，我係覺得 OK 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咁睇過去，一間睇過去。第一個我哋中島台，又可以坐4個人啦，哦。可以坐4個人。4個一邊2個。呢度都可以坐一個5個啊。呢邊都可以坐，即係話你加個位咧，可以冇問題。5個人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睇嗱，呢個位有冇發覺我哋呢度係有改動咗嘅？即係交流標準咧，唔係咁樣嘅。哦，即係佢呢個天花係懸浮無柱天花咯。係啊，呢個天花係懸浮無柱天花。哦，我明白啦，係懸浮無柱天花。你係咯，依家呢1-2年係好流行呢個天花，係嘛？呢個你最專業噶啦。呢個係好簡單，對個濕碎。係啊，專業。真啊，呢個天花我真係。因為10套有9套係搞呢個天花噶啦。10套真係9套搞呢個天花，點解咧？因為你依家係好多人睇到小紅書啊，睇到視頻學咩迴旋天花啊、大平頂啊嗰啲啊，嗰啲迴旋床燈帶嗰啲啊。點講咧？即係你搞迴旋天花情況，我唔搞啊，費事搞咯，係咪？因為佢係咁樣嘅，做咩建議大家即係每一套都建議大家搞呢個天花咧？第一個，佢唔係話個天花有幾好睇，係搞呢個天花咧，我哋係想出嗰個燈光個效果。係啦。咁你成間屋你入去夠唔夠溫馨，夠唔夠舒適，係嘛？有冇刺眼？你平時坐喺度咁舒唔舒服？係咪啊？啱嘅。睇電視觀影模式嘅嗱，你睇啊，點解搞無柱天花唔使額外再配一個燈彩呢個客廳，再額外再配一個燈彩呢個餐廳？你如果你唔搞無柱燈個懸浮天花咧，你肯定你如果係按咗係咁做嘅輕車簡約風嘅 ，OK，你肯定要覺得唔夠光啦。你靠旁邊嗰啲燈帶上去。唔夠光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唔夠光你肯定係呢度加盞燈，呢度加盞燈咪好似佢成一個搭配呢個風格設計咪已經即係唔好咯。即係反正我哋簡簡單單咯，即係話見光唔見燈嗰種咯。嗱，我哋依家搞到嗰個懸浮無柱天花咧，就唔使額外再掛2盞燈上去噶啦。唔需要噶啦，唔需要加啲燈飾之類嘅。唔需要再加噶啦，或者你。講句唔好聽，你或者你如果中島台嗰度你想再搭配一個燈嘅情況，你可以喺淘寶網上買一個吊燈，加個小吊燈係作為個裝飾點綴為主嘅。你啱好就係喺呢度加一個落嚟，其實都唔錯嘅，即係點綴化咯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個天花你講咗，咁依家呢套房仲有咩好介紹出嚟啊？呢個 VR 圖嗱，俾人哋。仲有咧就係我哋呢個護牆板都係全屋加咗護牆板嘅，全屋加㗎，係啊，全屋加咗護牆板，睇唔出喎。咁呢啲位係加咗護牆板嘅，奶油白嘅啫，白色嘅啫，奶油白，白色好似呢啲咁都係加咗護牆板。所以我想問下，佢房間都係同上一套佢錄嘅差唔多，唔同係嘛？嗱，我哋睇下主人房啦，有主人房。最緊係睇主人房，大家你睇下。嗱，主人房咧就係變動唔大。做咩變動唔大咧？咁呢個位置你睇睇。首先呢個衣櫃咧，係開發商送噶啦。跟住咧，
我哋就加咗喺呢個基礎上加咗一個背景牆，就係半截嘅啫。哦，上邊咧就唔係嘅。上邊好似係個開發商嘅油漆啦，油漆得噶啦，油漆就加咗半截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就係簡單咁樣去佈局啦，因為佢唔拆好多嘢都唔喐啦嘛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主人房咧就係咁樣比較簡單啦，係啊，比較簡單，簡約咯，簡約。再睇睇另外一隻房間，衣帽間啊。啊，佢有衣帽間咩？有衣帽間㗎，佢有個房間唔住咁多人㗎。哦。佢攞個房間，本身咧業主要求咧就係話要剝牆嘅。哦，即係要通到佢咯。係諗住剝牆嘅。唔剝啦。考慮到即係啲咁大動作。工程嘅問題啦。係啊。跟住就唔剝啦，就喺呢一間房間，即係入主人房嘅左手邊嗰間房間。我知。係即係我頭先講嗰個戶型頭就係嗰個房叫到陽光房嗰房咯，啱係。咁呢度咧就整咗個衣帽間，嗱呢邊咧衣帽間又帶埋嗰個梳妝嗰個書台啊，梳妝用啊，係咪啊？一體式啊，又可以化妝，又可以辦公。反正你入到衣帽間，你都可以搞掂晒所有嘢啊，換衣服啊、化妝啊嗰啲係嘛？係啊。包括你放啲首飾包包啊、啲櫃仔啊，係嘛？咁呢邊咧仲有個細嘅斗櫃係嘛？有細嘅斗櫃，啲拖斗櫃，放下啲首飾啊之類嗰啲。係啊，放下嗰啲啊鑽石啊、黃金啊嗰啲，放滿晒佢。玉器啊嗰啲好貴重嘅嘢啊，同埋個現金啊係嘛？其實咧放嗰啲都得嘅，其實我好實用㗎，因為佢點講咧？有幾個拖桶嘛，隨便你安排啦，係嘛？唔錯。呢個衣帽間咯，即係衣帽間咯。我哋再睇一睇有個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佢業主比較愛好嗰樣嘢㗎。我哋睇睇。客房係嘛？唔係呢個房間，係另外一房間。另外一個房間。另外一房間係書房。哦。嗱呢個書房睇到。邊度搞到個書房？唔住㗎。睇到過癮啊。係喎。即係佢全部係擺呢啲嘅模具啊、模型啊，咩？所以即係佢變形金剛啊。業主咧就比較中意啲啲樂高啊之類嗰啲啊，咪有公仔啊，係嘛？啲裝飾品啊咁樣。即係你知唔知我即係我時不時我同嗰啲香港朋友啊、澳門朋友啊、條朋友接觸多咧，佢都係好中意收藏呢啲嘢。係啊，收藏啊，佢啲嗰啲公仔啊，佢有啲價值噶嘛，係嘛？係有啲價值。咁咧佢就專登攞間書房，嗱，佢整有好多噶呢邊呢一排，係喎，呢邊呢一排都係全部都係，係喎，嗰個放啲樂高公仔嗰啲嘅，係喎，唔錯，真係唔錯。咁成排都有埋燈光咧，你入去嗰個都有辦公位嘅，辦公位都有嘅，有個呢個辦公位啊，而家呢個辦公位都好長嘅。咁都真係即係好似我哋續上就拍嗰套係105方嗰套，應該會比105方嗰套即係有優化啲啊，美觀啲啊。呢個就係享受型咯，享受型咯。呢個佢入到入邊坐住，你都係感覺好放鬆嘅。係啊，即係你去香港嗰邊過嚟呢邊，入到自己屋企就好放鬆。完全係放鬆，完全係嗰個心情都唔同嘅。係，咁你整出嚟個效果，你買間房花咁多錢整到咁靚，你無非就係要過嚟就享受啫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一定要明白，你講到心情咧，一般嗰啲客見到我哋就係好心情嘅。你好似你講話呢個咩啊書房啊，呢個書房，即係唔似書房，我係覺得好似多功能房，即係睇見比較奢侈化。呢個書房咧係，因為點講咧，佢係買咗好多啲飾品哦。咁你入去咧，嗰個感覺咧係唔同嘅。係，因為你翻嚟係度假啊嘛，唔係翻嚟辦公啊嘛。係嘛？即係要輕鬆啊！你放啲書都得嘅，呢又可以有啲格局放啲書，即係話啲中意睇嘅書啊，係嘛？咁你平時得閒睇下書啊，或者欣賞下你自己嗰個愛好啊，係咪啊？係要解壓咯，即係好解壓咯。你平時坐喺呢度睇下書啊，欣賞下自己嗰啲收藏品。你自己諗，我坐喺香港
即係打比喻，如果喺香港係有間呢個獨立空間嘅書房，有呢啲好收藏價值呢啲嘢，我係覺得真係好少有。喺大陸可以實現你嘅夢想。喺香港你要有一間咁大間嘅書房，係咪啊？你要花幾多錢，你先可以實現你自己嘅夢想？就係，所以我哋可以實現佢個夢想。係啊，咁你嚟呢邊咧，咁你房大啦，房又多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要實現化咯。咁你就可以嚟到呢邊完全放鬆，可以做到完全放鬆。幾好啊，幾好啊，真係幾好啊！嗱，好啦，書房啊，衣帽間都有啊。主人房都好搭配啊。係啦。咁喺89方街景4期咁嘅戶型嘅情況下，都全部清貨啊！我記得真係全部清貨。好賣，真係好賣。就係你如果冇89方嘅，肯定個客會選擇，冇辦法，我就選喺105方啦。咁105方選唔到情況下咧，咁我就要選大戶型喎，110幾方。大戶型。咁110幾方嘅知唔知啊？其實110幾方有2-3個戶型，有啲110幾方係複式嘅。有啲複式嘅，我係覺得唔錯嘅。喺120幾啊，100。可能最好賣，可能最好賣就係複式係嘛？一推出嚟就冇啦，一推出嚟冇。即係可能佢嘅數量唔多咯。一棟樓亦得一套複式，一層樓得一套複式。你自己諗就係佢賣得最好啊！嗱，我哋咧呢陣咧就係逐上就105方講解嘅嚇。係啦。咁咧依家真係都係嗰句啊！我哋咧推出一個臨近收尾嘅福利啊嚇！如果係揾我哋嘅情況下，可以免費驗樓，呢個係好常規化啦。免費驗樓收樓啦。收樓啊，抽 VR 圖啦，係嘛？咁如果真係揾我哋喺測設計啊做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都會有少少一個贈送個大禮包俾佢嘅嚇。係啦。大禮包咧有好多你可以選啦，可以選啊，係做嚟家人啦。淨水器啊，窗簾布啊，係啦，呢3樣大禮包其中一樣就係所以咧，我哋推出呢個福利咧係好針對、好關注我哋嘅頻道，小梁哥啊、江門老蕭啊，要回饋下呢啲粉絲朋友其實我哋做咁多咧，唔係話即係要即係一做完朋友唔會話唔會聯繫，其實。做一套我哋當交朋友嘅，係嘛？你見我哋做生意，你做完交朋友噶啦。當交朋友，你落到啲中山、坦洲、山鄉好我哋可以帶你去玩啊、食啊，行下街啊，介紹啲中山嘅特色美食。最緊要係特色美食，真係點解呢？即係人哋講話美食，喺珠三角呢，一係中山，二係邊度呢？順德。係啦，真係啊！我上次去過順德，真係一條街有得食。咁我唔知我去到三鄉嗰度，我晚黑咧都係一條街啊，夜市啊、飲食街啊、美食街，哇！真係一條街啊。係啊！依家坦洲咧最熱鬧咧，比較最熱鬧嘅講法係邊度咧？坦洲14村。14村啦。咁14村我覺得比較人流多雜喎。咁咧點解好多出廚去坦洲？要落到三鄉呢邊去食嗰啲地道啊、農莊啊、其他嗰啲美食啊，就係依家集中地美食都大部分中山區，因為佢三鄉比較闊咯，啲停車又方便啊咁樣咯。咁如果你再遠啲嘅情況下咧，去到邊度？石岐啦，小欖啊、雲南啊，咁我覺得太冇意思啊。咁在坦洲開車就坦洲大道最多15分鐘，15分鐘即係話都係覺得 OK 嘅。坦洲嚟到三鄉食個宵夜翻去都冇問題，冇咩問題，好方便，我覺得冇咩問題。嗱好啦，我哋再講下佢嘅陽台，陽台風窗嘛，你睇呢個陽台係風窗，陽台風窗做咗個家政櫃，家政櫃咧就係我哋做烘乾機啊、洗衣機啊，係嘛兩台，中間咧點解要有一條橫欄？係可以拉出嚟嘅，中間咧嗰個係叫做拖板嘅，係拖板拉出嚟嘅。即係你譬如話你下邊洗完衣服啦，係咪啊？咁你拉個拖板出嚟，將個籃放喺上邊，就唔使話拎住啊嘛，唔使彎腰啊嘛，係咪啊？跟住再放個衣服放上嗰個烘乾機入邊，咁你烘乾之後咧，後期再攞出嚟咧，嗱上邊我哋仲有個拖板嘅，個拖板咧叫做掛衣服嘅掛衣杆。
掛衣臨時掛你掛出嚟，你比如話就喺度晾衣服，晾好之後再一齊掛上上邊，係啦，比較方便嘅。嗱，阿靜有冇見到點解佢陽台封到窗，佢延伸開發商呢個趟門都唔拆嘅？呢個我哋講解下就係咁樣嘅，因為呢個係我啱先講咗啦，呢個係業主溝通好嘅方案嚟嘅。咁做咩要唔拆個門咧？你封咗窗呢個門唔拆咧？正常你係拆咗個門，係咪啊？拆咗睇見佢大啲啦，大氣啲嘛係嘛？咁咧呢個業主咧有少少畏高，即係驚高啊。係，即係在畏高嘅情況下，在安全性情況下，你企即係點講咧？心理作界，心理作用咯，即係心理作用啊。嗰個你平時因為冇計啦，因為人有時你又怕嗰樣嘢，係咁你就要避免嗰樣嘢啊嘛。係啊，心理作用。但係咧，佢唔拆嘅啫，佢都有個好處啊。點解咧？陽台佢又有一個空間感。分離咯，完全分離咯。嗰個客廳又有個空間感，即係起碼我有呢兩個活動嘅空間感，我覺得佢可以俾到我感覺有安全感。安全感，我係覺得好舒服。如果你出去啊，搞啲咩抽煙啊之類嗰啲啊，咁你出邊就唔會影響入邊嘅人咯。嗱，都有好處嘅。即係我講到安全感意思，阿靜我同我哋我同你解釋下點解會安全感咧，就係在我認知嘅範圍下。咁即係，比如當係拍拖問題，我覺得你有安全感，好有安全感，好 man 啊，覺得好舒服，即係覺得好安全，我覺得比較輕鬆。咁如果係冇安全感咧，即係覺得即係心好似覺得唔安全啊，覺得唔好啊，即係咁嘅意思。咁在呢個樓層，如果越高嘅情況，你再封窗，畏高驚高嘅人，佢就話。出邊封咗窗，雖然話係安全嘅，但係咧我隔多層，我坐入邊咧，我仲覺得仲安全啲。係啦，係啊，就係所以咧呢點咧，真係我哋俾多啲意見個客嚇，俾多意見嗰個即係話我哋設計一套方案咧，唔係話我哋設計出嚟靚，佢就係靚，我哋要設計到滿，即係適合嗰個客戶嘅要求係咪啊？佢每一個人嘅要求唔一樣，需求唔一樣啊嘛。需求唔同，咁我哋做啱自己嘅設計，做啱自己嘅需求，咁我哋係設計定製都係私人定製噶嘛，根據佢哋個人嗰個需求啊、習慣啊，去定製你所要嘅嘢噶嘛，係嘛？係，即係呢一點我哋真係要多啲出多啲建議俾客戶。係啊，要溝通咯，即係話平時設計要多溝通。要多溝通，多講你嘅諗法，咁我哋會根據你嘅諗法，會出啲比較啱你嘅方案，係咪？俾你選擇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呢陣咧都係講到呢度啦嚇，呢陣咧都係簡單啲，廚房開放式、中島台、陽台封窗，然後再考慮到畏高、恐高、安全嘅問題，延伸開發商個趟門係唔拆㗎，係嘛？起面佢俾到有兩個感覺，一個感覺係。陽台一個感覺嘅空間，係啦，客廳一個感覺嘅空間，呢兩樣咧係做到俾大家有個安全感嚇。頭先就講到，咁呢間房咧就係主人房係攞嚟住嘅嚇，咁咧有配埋個衣帽間啦，配埋個書房多功能房啦，係嘛？就係所以咧，我哋一開門入嚟咧係櫃、餐邊櫃、電視櫃一體化啦嚇。咁沙發背面啊，我哋做到弧牆板。同埋嗰個天花做到懸浮無主燈天花，懸浮無主燈天花頭先我都解釋過，唔使再額外再搭配一個其他個燈飾刮醒器，咁咧可以見光唔見燈嘅感覺係嘛？有啲輕奢，有啲簡約，有啲奢侈感。主要就係個燈光效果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呢集先到呢度先，下一集咧我會繼續更新其他樓盤。更新好多戶型，比如街景啊，其他仲有好多戶型，我哋要更新啦。中澳仲有戶型嘅更新啦，中山、珠海啊，中山、珠海我哋都要更新啦嚇。我哋下一集更新多一集，珠海斗門有龍湖天藍，係嘛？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先到呢度先，下一集見，拜拜，拜拜。